貨櫃裏面攞出嚟噶。哎呀，咁冇味嘅嘢又點可以嘥呢？咁係冇用噶，就算江本校長佢上咗當都係冇用噶。唉，只不過喂，唔好走啊！塊羊羹自己會行噶，唔通有人匿埋喺裏邊？冇噃，奇怪啦！哎，食得唔好嘥啊！冇味啊！你本嚟搵我哋噶。哎呀，你哋三個去咗邊啊？周圍搵你哋啊！第三協榮遠先生送嚟嗰啲魚已經攞咗去廚房嗰度啦。仲企喺度做咩？仲快啲嚟幫手，快啲行啦！段太郎，小遠，等等哥，係佢哋三個出去出邊迎接送魚嚟嘅第三協榮院嘅手下噶。海老先生你好，好耐冇見啊！喂，我哋送魚嚟俾你哋噶。唔怪得我裏面揾極都揾唔到佢哋啦。唔好講啦，再唔開始就改唔切啦。你哋將啲魚生上碟擺靚佢啦。我最中意就係將啲魚生好靚好靚咁擺喺隻碟度啊！我都係啊，我都係啊。你哋要快啲啦，再唔快啲就改唔到晚飯時間噶啦。終於都全部搞掂晒啦！你哋幾個真係做得好好啊！今次真係辛苦晒你哋啦，做得咁好，下次我一定再搵你哋幫手。鬼子嘅突然。做咩啊？你見唔見啊？中在家前輩由今朝早出門口到而家，一個字都冇講過啊！我哋講開又係喎。好啦，今次就交俾你哋啦。放心啦，我哋出發啦。路上要小心啊，速去速回。中在家前輩扮係咁噶，成日都唔出聲嘅。佢喺圖書館做嘢嗰陣時都係咁樣啊。中在家前輩啊，啲書我應該將佢哋放喺邊度啊？擺喺嗰邊啊？從來都未聽過佢講嘢啊！係啊，我都聽人咁講過。呢個中在家前輩真係好奇怪啊！中在家前輩，我有嘢講啊！喺前面冇幾遠有間鋪頭賣嗰啲魷魚好好食噶，我哋一齊去食啦！有冇搞錯？睬唔睬都應佢啦！如果前輩自己中意嘅，咪捉佢正咯。李太郎啊，新丁嘅爹哋係咪真係由國外嘅地方進口咗好多書籍啊？聽講係由中草運過嚟噶，手雙船載咗好多書，校長知道咗就叫負責圖書館嘅中在家前輩同我哋揾新丁嘅爹哋啦。要揀多啲好書翻嚟俾我哋啲學生睇啊！哇，中在家前輩真係好犀利啊，半個字都冇講過啊！新丁佢哋點解咁耐噶？等咗咁耐都未到嘅？以哥哥嘅性格嚟睇，佢一定又喺半島島都去食肉丸啦。冇錯啊！爹哋，爹哋，哎呀，新丁爹哋好掛住你啊！爹哋，我就嚟靠唔到你啦。
新丁唔啊！好意思啊，我哋今日遲咗。哦，玄太郎、小魚，你哋都嚟咗啊？打攪晒啊！我手上儲好多書，由中島嚟嘅商船而家喺邊一度啊？嗰艘中島嘅商船就喺嗰邊啫嘛。中作家前輩，啲書就喺嗰邊艘船度啊！咦？嗰位係？係負責學校圖書館6年級真中代家前輩。佢咁怪噶，第一次見面都唔打招呼。佢份人係咁古怪，唔中意講嘢噶。跟住落嚟嘅工作都係交俾中在家前輩去處理咯。係啊，阻住佢好似唔係幾好咁。睇嚟佢仲需要一段時間啊！咩事啊？你又好似招呼新丁哥哥嘅中在家前輩啊？係。新丁啊，我哋今日可以玩翻一日啦。爹哋，係江波校長有正經嘢叫我出嚟做，我先翻嚟，唔係翻嚟同你玩噶。你又唔使講得咁嚴重嘅，你咪同我爹哋玩咯。咪咯，你同你爹哋好耐冇見，同佢玩下啦。咁樣啊？嚟啦，新丁。爹哋，我哋今日玩啲咩遊戲好啊？玩拋波遊戲。好啊！呢杯茶俾你噶。接住。爹哋，雖然已經有段時間冇玩拋波遊戲，不過你進步咗喎。係咩？係咪真噶？咁冇禮貌，通牌俾佢唔夠都冇聽啊！龜子妹妹，你仲嬲緊中在家前輩啊？佢真係好冇禮貌啊！係啊，你都唔使咁惡對我啊！佢好似睇我唔講嘢，直當我透明，我好唔開心啊！唔好咁啦。佢就算幾唔中意講嘢，但係飲茶嘅時候都應該講